㗎啦，咁我一定起碼要上翻100蚊先，上唔到100蚊都 OK 6個4。OK 啲乜啊？要求佢多啲咯，呢個就唔 OK 啦，當然。哎呀，死啦！呢單嘢真係，我見到咁之後偷笑緊啦已經。我都冇嘅，啊，希望你爆埋啦，紅色。難搞啊啲劑啊！OK，好。咦，好似唔錯喎。19個2都曳啲啦。30蚊，多啲，14蚊呢個唔錯，呢個 OK。OK 嗱，50蚊啦，咁我應該穩陣啦，上翻10蚊就好穩陣啦。仲有2嘅，揼埋過嚟，嗱我都話㗎啦，咁知壓力係而家真係個壓力喺晒度㗎啦。還好啦，嗱你先，你做多個 grad 先有壓力咯，我會話。慢慢嚟得唔快嘅。方法就係快，快速。最少45蚊啊！唔知啊，整個 grand 得唔得啊？1/4機會啊！又係玩呢啲。藍色，都唔錯啦。OK，其實都真係唔錯㗎啦，100幾蚊上嚟咁啦。應該有100嘅喎。啲人過圍觀以為你做好多。好堅嘅。係咯。仲有2個 game，呢個唔得。OK。中多一下。哎呀，爭一個老鼠仔，最後一下啦，得啦，又有喎，有2個 game 喎，吊命喎幫我，限吊命。如果係都幾好啊，無限吊命係咪先？最後一個 game 啫。OK， 19個2得。等下，我玩13個 game 嘅。係啦，咁都用一個7號6。120蚊。換咗2個顏色，一個係紅色，一個係藍色。壓力好大啊！呢單嘢嗱，我100蚊本金嗰支入咗，睇啦，而家165，我正數65啊！而家到咁姐發威啦。OK。即停，你試下撳另一邊啦。喂，即中啊！嗱，咁你蝕張啦，因為你一中 game 你就要停嘅。可能都大啊！你係蝕嘅，你一定蝕咗，因為你要贏60幾蚊你先過到我第一關。我剩65蚊咯。有冇嘈？可能派200蚊。你呢度一定要中65蚊以上，你第一 round 先贏到我啊！知啊，我 friend 先係咁樣嘅話，繼續睇嗰啲，即係估唔到，反而係即係先中，唔係咁快中獎係壞事咯。好，咁你開到上面啦。但都好細嘅注碼。係啊，咁你打8號8啊嘛，冇計啦。咁快啊嘛！你真係一坐低又中，真係你知唔知好難啊？中夠靚夠。仲有一下。靚夠。夠到，要多6個，但係有啲難度喎。坐一定得㗎。5個。4個。係咪先？有㗎嘛，繼續。3個，2個。繼續有㗎嘛，有 mini 啦，有幾多 mini 喺上面？靚夠啊嚇！靚女，靚夠1個。最後一次機會。夠到。夠唔到啊！咁即第一 round 輸。20蚊到啦，我估。但係個倍數都係好差，好慘。你8號8啊，唔係呢隻 game 不嬲都係咁噶啦。撳開啦，唔該。14個半，慘敗啊！咁即係第一 round。但係你只係用咗2分鐘就中咗啦。係咯，估唔到咁快，唔係我估係有料嘅，但係冇咁快嘅。OK，咁一撳都唔該。OK，咁先都係正數。正數13蚊啊，咁我。冇計啦！唉，中啦，黃色添啊！飛晒！咦，咁你應該好穩陣啊！咁我哋贏我啦，應該有機會。Mystery，唔好15啊！通常啲人話最好係3嘅。呢個啊？你中意啦，15係一定好嘅呢度。我揀呢個。Oh my god！咁即係癲咗啊！哎呀，咁知啊 ！OK， 冇蝕到，好彩。正常我會揀3嘅，其實。
你應該好穩陣嘅啦，呢鋪贏我就。你又多3個 game， 又多3個 game。OK， 會有噶啦。但係你唔中貔貅啊，或者有人叫石獅子啊，有人叫佢係貂蟬乜都好啦，你唔中嗰隻嘢，你都好難贏大錢嘅呢款機就。或者中元寶都得。你仲有10個 game 啊，大佬，你使咩困難啫？你中咗黃色股好叻㗎啦！仲有6個 game 又中啦喎，好癲啊你！見到你係咁有 retrigger 喎，你都有8個8呢度都唔算好差啦。哇，正啊，16蚊啊！喂，實以你呢個注碼嚟講啊，呢個賠率唔錯㗎啦，講真。有3個 game， 2個。哎呀，暫時最後一個 game 啦。冇料到 ，OK 啊，50蚊，都有50幾倍啊 ，OK 啊，唔差喎。可惜就冇揾一個8嘅時候中啊，但係都好好㗎啦。哎呀！有 yes 中，謝各位觀眾，反擊個紅毛狗嚟啦！由你口口吹氣，100倍唔係好難啫。係啊，1000蚊都唔錯。幾靚喎，中間3個咁樣。呢唔好。係啊，得返46蚊。我希望你可以打上去3嚿水。哎呀！可愛嘅大灰狼，哇！原來你中間全部都係草屋嚟。都唔錯啊，100蚊。嗱，我上翻去80蚊啊！打睇下佢中咩獎，你再決定自己嘅注碼啊嘛！你中啦，恭喜晒！死啦，咁啊有機會過翻我添。點啊？你頭先要講我唔車啲咩？我車呢兩。好嚟啦！20蚊。咁即係過唔到我。做 mini 啊！中啦呢？好大機會掂啊呢個！只要掂到咧，爆彈㗎真係，因為佢冇任何其他做咗當純粹係連字嘅啫。OK。嗱，12個半有啦，連咗線。15個遊戲。15個遊戲咁多嘅。係，佢有龍咧就乘3倍。哦。有機會。哇！係。冇料到，你有見識冇料到？有少少同股好似係咪？OK，正。呢度有啊，3倍乘3倍啊，152蚊。咩料啊？再多15個 game。黐孖筋嘅咩？咁突然嘅呢個遊戲。真係咁大獎嘅啫！睇住各位兄弟，165蚊啦已經，仲多15個 game 添，27個 game 喎一日。
啦已經，我40個 game 喎，仲有7個半，仲有40個 game，有排拍呢條片啊！係啊，好笑。正啊！我終於感受到遊戲樂趣。咪就係咯，一排排咁多點解可以？因為開心嘅。36個 game 啊，仲有，真係好癲！練到人啊，邊啊練到？爭少少啊，女朋友。都練到，煙少練咗啊，6蚊 OK。正啊！呢真係嘢。Queen 10蚊，可以。整得龍出嚟，佢上邊有龍咧，或者連下啲人啦。係咯，未試過連過人㗎。game 上邊咁嘅啫。又有女，哎呀！女，我哋開始個細弱翻啲啦。即係派咁多俾你，一開始咁威。有龍啦，OK，33蚊，正。我原來佢下邊會飛一飛喎，267蚊已經贏咗，仲有嘅嘛？喂，整多15個嚟啊！我希望你可以上到500咯。有機會。誒，女人。Green 10蚊啊！誒，得個半咋？冇得快撳嘅呢個。我係唔想快撳。哦，慢慢睇佢表現。哎呀，Green 贏咗。佢啲龍唔係好出嚟。有12個遊戲，好多啊！係開始唔得啦，乏力啦，後勁乏力。咁可能最尾臨尾9個俾你咧。係啦，全部都好垃圾嚟嘅呢排手就。OK 啦。好啦，都問㗎。可能最尾3個俾啲驚喜你啦。完全都唔得啦。咁呢個遊戲冇 Grand 冇 Major 嗰啲㗎。臨尾3個唔通，所以你上500咋？整晒啦！好曳嚟㗎就。最尾1個。最後一個 game 啦，奇蹟，好奇蹟。Green 有6蚊3倍 ，OK 啦，281個好勁喎！2個半200倍喎。433蚊啦，咁錦姐點睇啊你？哈！哇！你而家真係走又唔係，要幫人養仔咁樣。誒中啦，終於中啦！唉。Major 都好，喂，中個 Major 都好啊。唔係㗎，呢個有機會㗎，有機會㗎呢個，係啊，有機會㗎。多啲係多啲，唔係大啲。佢好有錢㗎，我覺得係有錢過我哋㗎。你嗰啲唔好嗌㗎啦，你嗌晒寶石得㗎啦。藍色啦，好唔好啊？藍色算啦。可以俾幾次綠色咁啊？係啊，但係而家個勢唔係好樂觀㗎啦。或者5個遊戲啊，我覺得2個藍色嘅都可以。喂，突然間快撳咗。又俾啲 Grand。唔係，誒 Major 揸過啫，真係有機會喎。又俾呢個。喂，紅色又揸過啫喎，都幾多寶箱啊！嗱 ，Minor OK 30蚊 ，OK 啊 OK 啊，唔差。咁呢個時候嗌藍色啦。仲有2個遊戲啦嚇。藍色，藍色啊 ！Hope so. I don't know. I won't take a grade. Oh yeah, that's true. 佢就話：如果你中咗咧，隔離嗰部機會即刻變咗係還原翻個數值嘅。好，中50蚊都 OK 啊。應該個估係中獎個價錢，中40蚊，40蚊。即中啦！咁但係我想問嘅分別係啲咩咧？嚇，暫時睇唔出有咩分別啊！嗰個錢咧？弱智啊！唔係，係咁嘅通常。咁你進階去邊啊？進階1分鐘拍完中獎完。咩料啊？因為你一下間撳咗20蚊出去，佢就會唔派俾你㗎。
80蚊，有80蚊，但係我唔知做乜春啊！呢個係，唔係個倍數我 OK 嘅，86蚊 OK 嘅，但係我想問下點解一個金錢都冇？曬啊！誒即中，哇好癲啊！呢部機好強啊！金幣啊，大嘅，好細啊今次啦。咁你呢次俾多啲我得啩？俾多啲嘢我哋玩㗎啦，大啲啊！唔係咁樣啊！誒 mini 20蚊啊！你嗌到啦，你可唔可以嗌大少少咧？不過 Mega 咯，3500蚊 Mega，靚夠啊！遊戲體驗我要。唔係其實唔差嘅，都唔差嘅，但係因為好快可以中啊嘛。乜咁難嘅咩中金幣？Money Link 不嬲都唔容易嘅喎。60蚊。65個6啊 ！OK 喎，OK 喎，幾快喎呢部嘢嚇！嘅一開始覺得又睇到哇黐咗線呢部嘢真係。我係肉曬。金幣啊，梗要點會嗌肉曬㗎？傻啦 ！OK。因為未玩過肉曬啊嘛。16、12、6個4，正嘅不得了呢部機真係。但係我要波咯。金幣啊！你唔好成日講錯啊喂。呢個隻羊啫嘛，都圓形。你要20蚊。20蚊。講啱嗱，名不正言不順咧，觀眾話齋，你一定嗌啱你要嘅嘢，因為點俾你咧？圓形係咪波？波係圓嘅呢個圓形。咁你又出糧唔使攞錢啦，攞個波得啦。12蚊 ，OK，Grand。繼續。哇！音樂變咗，靚夠啊 ！Grand。靚夠，繼續。冇問題啊，冇問題。都好多啦。No problem。哇！呢部嘢咁堅嘅咩？福祿壽啊嘛，神仙嚟啊嘛，有成嚿水咯，成嚿水啦！哇！好堅喎，真係。你派差唔多1嚿水咯。我都未試過咁容易中 free game 啊，真係。但係佢係派俾我哋啫嘛，係咪啊？呢金幣就2次都搖之後就。你有冇試過中肉曬？Minor。50蚊。咁大聲得㗎，攞50蚊啫，嚇死我！中到有顏色嘅嘢就好勁㗎啦，大佬啊，你梗係要即係啊，高興金幣啊！我要多2個 minor。哇！今集係我賭術嘅極致嘅發揮啊，真係！咦 ，Grand 喎有機會 minor。各位觀眾，靚夠！但最後一下先嗌靚夠，唔使咁快嗌嘅 ，OK？ 我要㗎，我話事而家。咁你嗌未啊？未到最後一下，救一救唔該，救一救，靚夠，OK，No complain， 50 70 90，有2嚿水差唔多，狂派喎真係，揀得幾好喎，咁講呢部機。喂，賭術唔係講笑㗎，好煩啊，成日講賭術。如果係咁，你可唔可以睇下佢幾時可以派個 grand 俾我？86蚊啊！勁正！仲有冇嘢講啊你 ？No comment， 勁咯，一個字。喂，真係達標啦我哋，你唔好嘈我住。又搖啊！癲咗呢部嘢真係。係咁搖啊真係。又嚟啊！癲咗真係，真係癲咗，真係癲咗呢部機真係。又派20蚊。呢部機真係癲咗啊！喂，各位觀眾真係癲咗今次。嗱，頭先 Mini 中咗 Minor 中咗，咁係咪 Major 或者 Mega 咧 ？Mega 或點都要，你要救一救先，首先要。OK 㗎。繼續。OK。繼續金幣，大啲嘅 number。OK。繼續個 number 大啲。唔好講嘢，等我嚟嗌。各位觀眾。救一救，OK，冇問題 ，easy。我諗佢個 advance 版就係咁派咯，應該係。可能係真係，因為我未見過咁高密度嘅派彩。嗱，呢一跑100分鐘，大概派幾多次啊？3次咯。5次啦，4次定5次啦。唔係有一次自己撳嘅。咁都係啫，都係中啫。有72、76蚊啊，76啊。9嚿水喎，準備。何必唔整嗰隻？哦 ，yes， 終於中獎。各位觀眾，上返9嚿水先。
搭上去嘅，層層疊咁樣。喂，這是什麼嚟的啊 ？OK， 整多個 OK， 冇投訴。啲觀眾話我好煩啊，成日講 OK 真係。中獎就 OK 咯，唔中獎又唔係好 OK。繼續搭上去三個嘅。整多個。喂，點樣？搭上去啊！我話呢啲就叫唔OK， 我正想講話呢啲叫唔 OK 就 OK 咗。OK， 搭。咦，好啊，好。咁呢棟啦係嘛？我希望呢兩棟啦係嘛？係啦，呢兩棟啊唔該。來吧。喂。Yes，OK。冷靜。好兩個金屋。冷靜。啊幾多錢啊？嗱，Minor，你俾2個 Minor 金屋我都 OK 啊。No。Major 啱啱有人中咗冇耐喎，應該係咪？1000蚊 reset， 1250都有一段時間㗎啦，所以有機會㗎。最緊要係啲咩啊？信心。兩先啦嚇，呢度係16蚊㗎啦。16蚊係啦。12 6都 OK， 4倍嘅。各位觀眾，紅色、藍色、金幣，60蚊，Minor。唉，40蚊，但係其實唔差，20倍、10幾倍 ，OK， 接受。160蚊咯，係啦 ，OK 啦。60幾倍㗎，係嘛？依家打和咯，係啦，打和咯。OK 喎，打和啱好打和，啱好打和。繼續2個3個 ，yes。咁姐，唔該晒，多謝你保持安靜。9頂帽，好過做咩嘅？你可以講嘢啦。喂，即係嘔翻揼俾佢，因為喂 ，OK， 一個多啲啊，繼續啊，無限啊，唔得啦，呢啲唔得啦，肉酸啊！咁咪唔係好得啦，咁除非呢個100倍啦，300蚊，咁我哋可以收工啦，嗰個一中就收工啦可以，因為金屋最多係100倍嘅，或者你 Major Grand 都得。OK 啊，唔算好曳，呢啲數字就，估唔到呢有 mini 啊！呢度6倍幾㗎啦，差唔多7倍。有冇好消息？Not good。bonus 成100蚊都唔夠。好侮辱啊嚇！點啊？係咪繼續冇啊 ？OK， 唔差㗎呢部嘢。快啲！哇，真係快，咁有料到呢部機真係。拎咗。30蚊、60蚊啊，兩個已經有。唔錯。真係要快撳嘅呢款機，唔可以喺度磨佢㗎。嗱，越派越有啊，一定要嚇。派啲勁啲嘅，嗱，你有60蚊喺手啦，已經60幾㗎啦。多啲，大啲。大啲啊！大啲啦，好細啊啲波喂。長玩長有啊，希望就。喂，下都係得3蚊咁樣。好 unlock 啊，準備 unlock。我見到 Major 閃過咗。咁 Major 先啦。Minor 喺度喎。咁即係麻煩嗌5個。靚夠啊！出爭2個啫，出仲奶力波嗌啊，唔該，251蚊嗰度，2個啊。2個啊，靚仔，基啊，靚夠啊！幫手真係。我跪喺度。幫手。靚夠。幫手。救一救。好可惜啊真係，睇住個 Minor 喺度。係咯。我心跳好快已經。冇計啊 ！Minor 200幾。OK 嘅，都唔差嘅。100蚊咯。差唔多啦，冇190蚊都 OK 啊，又俾你打翻上去個本度咯。一開始嗰度。好可惜啦 ，Minor 真係。
OK， 要波你俾，Oh my god， 真係要快撳，真係要快撳真係。Mini 都有33 Mini 都有33啊！喂，真係好堅我啲快撳工真係。淨係限於快一輪。係啊，我想問有幾個波？我哋超過4個㗎啦，1、2、3、4、5個啊。OK， 咁啊繼續啦，唔該。我要大波波，唔該，好細嘅喂。俾多3個 Mini 嚟啊 OK， 上咗去啦。俾多個 minor 嚟先。哦，嗱，上面有 Mini， 有多個 Mini 喺上面。係啦，咁呢度下邊要夠到先。應該 OK 嘅，應該開到多行嘅，我覺得就。靚夠。冇理由咁少波嘅。靚夠。搞一搞。係。搞錯。OK， 唔好投訴，因為上水呢部機而家暫時。100蚊左右咯，應該。冇，差得遠你100，你真係發緊夢啊！哦，60-70蚊都冇啊。係60蚊左右咯。啱啱好69蚊。即係又上水翻少少。上少少咯，上30蚊40蚊咯。